大家好，我係 Miss Helen。首先多謝大家呢幾年嘅支持。經過一段時間嘅優化之後，今年2027至2028年嘅鋼琴考試教學影片，除咗研究細節位之外，仲會教大家用最適當嘅練習方法，令到學習更加有效率。影片會分為兩部分，首先我哋會揾一啲細節位去做少少 warm up， 然後我會示範全首歌。影片會不定期更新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Kingfisher 呢首歌咧都係比較快少少嘅，咁會見到咧好似單手好容易喎，咁但係咧我都想大家做多少少嗰個旋律線啦，譬如如果我哋逐粒音咁樣聽咧，其實我哋係好難聽到條旋律線㗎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好話快唔快先，我哋要有旋律線咧，第一樣嘢咧俾個重拍同埋輕拍佢。然之後咧，個手咧就帶動每一個音去行。然之後咧就係85嗰個位置啦，佢會做3次唔同，但係嗰個指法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嘅。咁咧，我哋要練習嘅咧就係嗰個輪指啦，因為 double notes 啦，即係兩個音一齊彈之後咧，仲要轉手指嘅。咁首先可以單手練咗先啦。本身咧佢就有休止符嘅，但係我哋可以連住彈啦，令到手指可以靈活少少先。譬如一開始係4-2，跟住就會係3-1，輪流轉。左手都係啦，本身係1-3，轉咗2-4。咁之後嘅手指都係一模一樣啦。